Hello，各位觀眾，今日咧非常高興，終於請到張國榮啦！有嚟我唔中意咁樣講嘢，你真係屈我啫。咁唔係屈你，就係大佬，你得我哋三次仔。甩三次奶喎，冇三次，冇一次，佢知冇一次啊嘛。嗰一次大佬佢感冒點可以傳染你哋咧？係咪先？即係而家兩樣嘢唔可以傳染人嘅，一樣愛滋病，感冒，係咪先？最緊要啊嘛！啱。算我講錯。點啊，達令？係。你叫佢咩話？達令。佢見親我都叫達令。我冇聽錯嘛，真係。冇。因為呢個嘢咧就係最卑鄙無恥嘅人嚟嘅。次次一見親我咧，就可能就係你衰啦。哇！我未。你喺度寫我眉目如畫咧，咁咪眉目如畫佢就見親我，佢就嘴我。形容咩啊？嘴我。你可以唔俾佢嘴㗎嘛？咁冇辦法啊嘛，有數你知唔知啊？咁又見到有人色迷迷咁樣埋去。聽講你參加歌唱事業係從參加一次歌唱比賽開始。13年前，1977年。咁都唔係好耐啫，嗰陣時好細啊，10幾歲。係啊。係啊。你而家都不過廿幾歲啫嘛。而家23咯。23冇錯。咁嗰陣時點解會參加？讀完書翻嚟？冇啊！嗰陣時好惆悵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你問我係咪讀完書，我又未讀完，嗯。咁就係啱讀完第一年大學1年班。嗯。咁老豆咧就飲酒啊，奉勸啊，唔好飲得太多啊，喂。誒，我飲好少嘅啫，我啲茶嚟嘅。我老豆咧做咩啫？喺度摸手摸腳。係咯，睇我啲獎啊，我知。係我呢個裝扮好特別，睇下。真係？一陣間話，一陣間講。又識你。咩少少？講翻我老豆先，不過我老豆都死咗啦。哦，過咗身啦。係。張活海係啊，最近嘅事嚟出名啊，最陽科。咁佢咧就飲酒飲到一邊走還攤咗，半身。咁你知老人家好驚死㗎嘛？尤其是我哋細仔咧，咁咪稱我翻嚟，即係我媽咪咪話，即係哇唔好啦，老豆唔知得唔得過，咁點知捱咗10幾年，咁就嗰陣時翻咗嚟好彷徨咯。咁我係啊，到點樣入行咧？就係同翻一個同學仔。咁然後咧就近時開始有夾民歌嗰啲 band 咧，咁然後佢就話：喂麗的電視有報名參加喎咁。咁嗰時我好窮㗎，窮到咧就係有一排咧我又硬頸啊，即係唔想俾老豆再養，即係自己諗住出嚟賣牛仔褲都好啦，幾百蚊都有收入咁。有出色嘅男仔都應該咁樣。咁然後咧就但係又踎咗燈2個月啊嘛，踎燈2個月咧，咁啊點解我咁細綠姐咧？因為入行就靠綠姐啦。嗰陣時綠姐咧就話：喂綠姐。去報名啊！我記得嗰時佢工人，綠姐就係我工人，咁就係嗰陣時報名就係5蚊嘅，咁佢誒俾夠你啦20蚊，的士錢俾埋。冇啊！嗰陣時邊度搭的士啊？嗰陣時就係直情係搭電車上中環，然後搭天星小輪過海，搭巴士上嚟廣播道。嚇咁樣，咁嗰陣時咧入嚟咧到復賽咧，邊個話俾我聽打電話嚟復賽咧？幾大都記得，盧業薇。哦，你未嗰陣係呢度個 P.A. 嚟㗎嘛？哦，係呢個 P.A. 嚟㗎嘛？咁佢就而家唱歌嘅女張國榮嘛 DJ 係製作助理，製作助理。咁佢話你入咗復賽咯，咁我係好開心。仲好笑，講起嗰陣時初賽嗰陣時咧，去報名咧，我咧就唔識姓喎，點知你有限時間嘅啫，簡直水蛇係春咁長嘅歌 ，American Pie 7分幾鐘，咁咪啊，以為可以唱晒嘅，淨長嗰個版本咧，淨12分幾鐘。咁我喺度唱叮我喎。咁我話喂，我未唱完嘅喎，佢話得㗎，呢啲初賽咁覺得好怪啊，唱咗6、7句咁啊，真係叮啊嘛，原來你30秒係嘛？你唱咗6、7句先叮就你好嘢啦，平時嗰啲一開口叮就行去啦。咁但係咧就有少少有信心啦，就係點解？因為嗰陣時係鐘景輝同埋阿黎小田做初賽嘅，見過。咁啊鐘景輝咧，你知鐘生阿鐘 Sir 成日都好態度㗎嘛。成日微笑嘅，中信係咁樣，經常係咁樣。咁即係我心咧嗰陣時好 IQ， 即係好咩㗎啦，好 IQ 精神，我就話梗係話呢條僆仔得啦，即係佢嗰個感覺，梗係話呢條僆仔夠膽。Michael 當時表現點咧？黎小田當時表現點？黎小田嗰陣時冇嘢㗎，即係直情係板呢個面嘅，撲下面孔。即係英文就 poker face 啊，中文就冇面口嘅。咁啊叮。咁叮完咗到復賽啦，復賽就喺啲廠啦，我都唔知係咪呢個廠啫。嗰陣時係呢個廠，萬梓良、柳影虹做司儀。哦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就出道好遲嘅。嚟咧，咁然後咧就到阿黎小田就做音樂總監嘛嗰陣時。好啦，佢話：喂張國榮你要 cut 喎咁喎。
喂，我話唔 make sense 喎，大佬12分幾鐘喎，你同我 cut 咗佢。係。咁咩？哦，又係呢隻歌。冇道理㗎。啊，佢話唔準轉歌㗎，好似咩叫做冇道理啊？佢話我就俾3分幾鐘你，你唱就唱，唔唱唔唱。咁嗰陣時開始覺得呢個電視圈有權力啦，冇辦法啦，咪唱啦。啊，又俾我好彩符碌又入咗決賽。有咗決賽咧，就黃石照頒獎。咁嗰陣時咧就好雄心萬丈。黃石照頒獎黃石照頒獎好耐年前。攞咗第2之後咧，同我握手，佢就話：你攞第2啊？係攞第2咋。第1邊個啊？第1係鐘偉強。唔記得咗啦，消失咗。真係奇怪啦，真係。而家我諗佢轉咗行。咁然後咧就同我握手，嗰陣時攞獎咧，佢就用一句英文講，佢就話：I'll make you a star。我捧你做明星。咁然後咧，我都其實到而家即係飲水思源咧，我都好多謝黃石照嘅。咁然後就嚟到咧，咁然後就我記得啦，鐘 Sir 揾咗我入去 office，咁然後話。嗱，你而家得咗第2啦，咁樣咧，你知啦，你張合約咧就一定要係簽翻我哋麗的㗎啦。咁然後咧就話嗱，我俾個薪酬你啊，1000蚊。哇！你反應啊，大佬，唔使買牛仔褲有1000蚊，唔使買牛仔褲有1000蚊。咁同埋我都應該覺得我自己有少少即係藝術細胞。應該有嘅就係。但我真係唔驚啊！嗰陣時我做咩都唔驚。咁然後咧就1000蚊，咁哇好啦發達。然後即刻走咗廣播道，就租咗間500蚊嘅房。然後就幾敗家喎呢樣嘢。唔係啊，咁近啊嘛，你諗下，大佬巴士都要啦。咁同埋一樣嘢喎，真係喎，呢樣嘢真係真㗎喎。阿 King Sir 就同我講，佢就話嗱，你咧，因為你而家就係藝員啦。你咧已經有知名度啦，你就唔可以搭巴士或者電車㗎。呢啲真係冇理由㗎，應該可以。咁原來收尾我抄翻咧，邵氏又係咁㗎喎。係啊，都係咁樣。邵氏嗰啲合嗰陣時好。咁我哋咪冇人同我簽，我成日搭巴士搭電車。我搭電車簽咪得。搭地鐵。嗰陣時冇咁方便啦，冇地鐵啦。我諗而家啲 contract 已經冇話你唔可以搭地鐵。梗係冇㗎啦，係。咁啊。哇！諗下條數唔襟計喎，如果下的士雖然嗰陣時起標2個半，咁起標2個半嘅，咁然後我就話唔好啦，咁啊租咗呢度，租咗呢度咧，咁我覺得哇，我都幾奢侈嘅。你當然奢侈啦，1000蚊人工500蚊租間房。然後咧就預期攞咗半年薪水。就係粉飾自己間房，咁所以嗰間房唔醜樣㗎，一啲都唔醜樣㗎。預支半年薪水啊！預支半年薪水，有地氈㗎。哇！嗰次麗的咁好嘛？嗰次麗的。係啊，麗的對我真係好好，可能真係麗的開始一路想捧我，咁然後咧就叫我去 Bang Bang 攞衫着。所以我又唔識喎，大佬嗰陣時使咩着其他牌子啊？又唔識名牌，乜都唔識。哇！着 Bang Bang 話咧反應啦又走去 Bang Bang 嗰度攞，不過嗰陣時咧都係衰啊，即係所以我知道你個仔而家都係攞緊人哋啲衫着㗎嘛。我唔知喎，真係。你唔知嘅？有衫攞嘅咩？咁好㗎，咁就係話有贊助商啊嘛。咁佢又同我講，佢話：哇，啲面口唔係好好喎，攞衫嗰陣時。我大佬嗰陣時我去黑咁嘅添喎。真係點解？有即係新款出嚟嗰啲你冇份着嘅。係。一定要啲貴美啊，大家完咗啊嗰啲。咁然後咧明明冇客㗎。明明冇客㗎間嘢，要我等9個字，就話喂好忙啊而家，忙咩啫？個個喺度企喺度打牙膠。即係咁你可以唔要啦。咩唔要啊？嗰陣時呢啲恥辱去吞㗎呢啲。喂，500蚊你着咩衫啊？得翻500蚊啫喎，租咗間房，你仲要食喎。嗰陣時1日3餐就唔係公仔麵喎。係麗的飯堂喎，早餐、午餐、晚飯都係麗的喎。呢個環境係維持咗9個月啫，都唔係好耐啫。係啊，9個月，因為我嗰張約咧就雖然2年，但係咧就我未滿20歲嘅，即係未滿21歲。咁嗰陣時就好興挖角潮啦，你知啦，有第3間電視台出咗嚟啦，咁然後就聽到就有人要挖我。咁然後高亮叔啦，高亮叔就走去啦。咁然後就話：喂，僆仔，而家你好啊，而家開始加俾你啦。咁2950。哇！3000加，係啊嘅3倍喎。我第2張約啦，嗰陣時就9個月。哇！咁好易啊，好鬆動啦。咁即刻租咗間1900蚊嘅房啦，係嘛？即刻就租咗一間1000蚊嘅 flat。真係喎！但係一樣嘢喎，我真係唔可以同圈內嘅人拍拖，我試過，但係唔掂嘅。我未有新聞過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圈內啲女仔招搖係一個問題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唔多唔少嗱，唔好話我話自己都行家，即係我諗入親呢行嘅人有唔多唔少有少少
虛榮感。一定嘅，張曼玉話齋係嘛？我唔係虛榮，我日嚟做咩啫？真係。真係。係啊。你如果唔係虛榮，點會諗住自己可以喺台嗰度接受？所以我哋好難配人啫。即係有好多人就喺度問：喂，大佬 Leslie 點解呢排你即係冇話拍拖㗎？點解咁？嗱，一來你一個太純嘅女仔咧，我覺得我自己係欠佢好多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我已經唔係純情啦，老老實實。即係唔係嘅？你對佢純情就得啦。我見得太多嘢，你明唔明？另外一樣就係話好有錢嗰班女仔咧。又覺得高攀唔起。唔係攀得起，但係你無謂啦，你何必咧？我自己係咪冇錢？咁唔係你行家咧？咁啊跟前我就已經太睇通呢個圈裏邊嘅嘢。冇錯。所以你話你幾難揾人講，即係話唔開心嘅嘢喺呢個娛樂圈裏邊。普通嗰啲咧大步攬過算數，即係嗰啲已經係嗰聲吞咗嚟。即係我好中意咧《監獄風雲》，因為咩嘢咧？佢有兩句嘢好㗎。忍一時，海闊天空係咪？退一步，退一步，海闊天空。忍一時係咩？唔記得咗啦。唔記得。總之就好好嘅呢兩句嘢。其實我座右銘咧就係咁樣。我不嬲都好忍讓。其實呢個唔使忍讓啦，到你而家點？唔係嘅，我覺得一樣嘅啫。我仲忍得多啊而家。麗的嗰陣時候就喺沙田，做咩你捉住我手？冇嘢。喺沙田做一個 open 嘅大 show。嗰陣時蔡楓華嗰啲仲有得唱。咁啊！我嗰陣時可能個形象啦，因為我嗰陣時我諗個形象係唔討好，就係因為我咧個人咧就係好前衛嘅，即係好似黃霑講，黃霑成日都同我講㗎，邊度有一個僆仔敢死着件背心着條牛仔褲上台唱歌，冇人敢啊！嗰陣時個個老細係冚唪唥老細打大呔咁啊，係咁我上去唱。我廿幾年之前寫維斯利嗰陣時完全冇人睇嘅。係一定。咁然後咧，我咧就同埋咧嗰陣時就剃光咗個頭，因為做大內群英族就。係啊。咁死啦！著咩衫咧？就光咗個頭就真係怪啦，成個沙尼優嗰啲小優咁。咁我好啦，咁唯有着咗件一套西裝，咁然後咧就戴頂海軍帽，咁唱歌冇 hit song 嘅自己唱晒人哋啲歌，唱一隻快歌，好似係印尼嘅快歌，一除到冇得飛，掟落去啦台下，已經一紮響聲啦，即係出嚟已經響啦，飛出去再響，響完翻轉頭。回轉頭，哇！有啲冇飛翻轉頭咁熟口面嘅，自己嘅。唔要人哋。哇！真係慘，呢樣嘢真係難定。仲未完喎，個古仔仲未完喎。翻到屋企嗰陣時，有啲人已經識得我有電話，咁識得我啲電話，咁就喺我電話錄音嗰度咧就話：你收檔啦，唔該你讀多啲書啦，你怕唔怕魚嘅啫？哇！咁樣真係哇幾！所有成功人士都經過呢個階段。幾緊要？大家聽住啊！所有成功人士都經過呢個階段嘅真係。好啦，第三單咧，就係。勁歌金曲最去得勁嗰次啦，就係我攞咗支金曲好啦，咁譚詠麟唔出席，理由就係因為去咗澳洲。好啦，嗰陣時咧就例牌賽就係話歌星唔出席，我打你鄧麗君，因為嗰陣時鄧麗君唔俾，所以徐小鳳冇攞。徐小鳳講啲咩冇？呢個唔通，我呢個唔公平嘅喎。嗱，好啦，唔好講呢個問題，唔好講呢個出唔出席冇得講問題。咁然後咧就佢去咗澳洲。然後咧，因為嗰年我就攞2隻歌，咁然後咧，其實咧就係譚詠麟就係攞3隻，我哋自己知噶嘛，佢就攞最佳男歌手，唔係我攞1隻添啫，然後我攞埋個最佳歌曲咁，有誰共鳴？嗰年真係有誰共鳴啦，一出嚟就俾人響到隻狗咁樣響翻入去。嗰年冇唔會啦嘛，嗰年都就係嗰年我已經做完第12場演唱會添，當時咧我就話，我對住支咪，我就話一係我就去忍咗嚟。我唱埋呢首歌，我翻入後台。2，我就真係孖叉翻你哋，因為我覺得就係話，我鬥人2分4，我去唱一啲好歌，我將個人企出嚟係表演嘅保證。我永遠都係 I die my heart out，冇錯，我永遠都係盡大力去唱俾你聽。你哋竟然去響我，心尾咧我就終於考慮咗一樣嘢，就係話，如果我唔撈咧，除非即係冇人可以趕盡我，去我唔撈。如果我真係唔做呢行嘅話咧，係我自己光榮地行翻出去。一流真係。如果真係開始如意咧，即係事業方面開始順利咧，Monica 啦。Monica。但係你講即係我就好怪啊！我個人咧一路都係我係不嬲都有是非嘅，不嬲都有唔如意嘅嘢嘅。人人都係咁嘅。咁但係咧我咧就每一次咧就係哇一唔如意咧。之後咧一樣嘢硬我之後咧，你過到咧你就更加好嘅。
即係咁樣。係。其實任何人都係咁樣嘅，你闖得過嗰一關，一定美好嘅前景喺你面前嘅，你一定要努力去闖過去，忍過去啊！你同葉童第一次同你做場戲好犀利喎！最中意葉童。好犀利喎！你最中意？你知唔？你哋大家都或者冇睇我哋大家有拍過嗰部戲咯？我青春。嗰個床上戲好大膽㗎，我記得。大膽。好大膽。我就係話我點解我而家都有講，即係因為好多人都問我做導演嗰樣嘢咧，就係話。係啊，呢時候你做導演。我成日都話出年做啦，睇下啦。好快出啦。睇下嗰陣時仲有冇人要我做啦。老實，Leslie，如果你有需要，我哋呢3個人幫你手嘅，你唔使搭單啊，俾人哋講啊。你邊個搭啊搭？俾人講，係啦，面具嚟嘅。我嘅意思就係話。當我做導演，我話咗第一部戲一定要用翻葉童，因為咧葉童佢其實講出道咧，第一部就係同我，哇！我哋覺得呢個女仔淨天才，係咯，天才嚟嘅，即係今日不設防乜都講得㗎，係得，即係雖然話做床上戲啫。雖然話係天才啫，可能佢試過啫，咁你都要做翻出嚟似先得㗎，係咪先？係咪？尤其是呢樣嘢係咁尷尬，因為你喺拍電影係好尷尬，同埋實蝦你新人㗎，咁多老叔父喺度拍戲嘅時候係嘛？哇！見你新人喎，除多啲啦，黏膠紙啦，咁邊度有清場冇清場㗎嘛？係啊，係咪？你唔係鍾楚紅啊嘛？即係我講葉童嗰陣時啊，即係我唔係話而家個級數，而係嗰陣時你冇可能當好似而家鍾楚紅咁紅就話喂，我除咗呢度，我都要清場㗎咁，你講得嘛？因為阿姐嘛，嗰陣時葉童啱出道，哇！我覺得揮灑自如到不得了，講對白啊，做每一個表情啊，都係好揮灑自如。我覺得即係有㗎，有天生食娛樂圈飯嘅，但係床戲。最靚嘅一部，你覺得係邊部啊？我就覺得係《倩女幽魂》，真係靚。黃祖賢嗰段啊？你覺得嗰個算係床戲啊？我唔係嗰個即係都係床戲啦。唔係嗰個係戲劇嚟嘅，嗰個組織得幾好嘅，叫佢又踏落水又企上嚟。嗰啲係戲劇嚟㗎嘛。唔係，同埋仲靚啊嘛，唔係同埋佢。我中意胭脂扣啦。黎明不要來，胭脂扣都。黎明不要來隻歌靚啫，你做。胭脂扣阿妹真係太好啦！真係靚。咁又胭脂扣拍真。胭脂扣咧，我唯一彈佢嘅就係你戲少。哦，戲都唔少啦。你知唔知胭脂扣其實係加咗我好多戲嘅？哦，已經加咗啦。李碧華咁唔中意你咩？唔係啊！追求不遂，懷恨於心啊！李碧華一路寫呢個古仔嗰陣時，未去 cast 任何人㗎嘛。咁所以佢寫咗呢個十二少嘅時候咧，就係睇咗毛片啊，關錦鵬哋太中意我做嗰個角色啊嘛。再補啊！所以補多咗10幾日戲㗎嘛。好多呢個梅艷芳講咗啦，葉童講咗啦。講翻王祖賢嘅感覺。你從《倩女幽魂》二部，我覺得進步得好緊要。人間我忽然間好似開咗。你知唔知咧？第一集咧，直情咧小東當然係一個好嘅導演啦。係。但係咧有陣時啲做手嗰啲咧，都有陣時我教佢嘅。嚇。咁但係佢第二集咧，因為即係人間道呢部戲。人間道。咁樣咧，第二集咧，佢又係做翻即係小倩個角色啦。哇！講佢彈緊一個箏。而家望到我，一個手勢，我話你拍掂啦你阿姐啦。咁你仲有除咗王祖賢以後，仲有邊個？鍾記咯，鍾楚紅啦。鍾記點咧？好多戲啦，真係。鍾記好，唔係你問題就係鍾記嗰種女人咧，我就係覺得佢太靚，即係佢係好靚。係。鍾記唔係好靚啫，有微笑。好靚啊！靚。佢淨係靚到咧，佢有少少瑕疵，做戲啊。有少少嘅錯誤咧，你都會原諒咗佢。係，我講得好好。佢已經咁重搞掂咗啦。另外一個我覺得佢做得好緊要咧，就張曼玉啦。哦，旺角卡文係。旺角卡文非常好，一流啊真係。仲有邊個？仲有邊個？張曼玉佢都未講。鍾記咧就好好，因為佢即係豔光啊，同埋佢嗰種著件皮褸啊，香港邊個女人着得好睇啊？牛仔褲皮褸啊，殺死曬啦已經。咁問題就係話張曼玉咧。就係嗰種，佢有種典雅喎。我而家覺得佢以前冇喎。因為佢選港姐出嚟嗰陣時，我都係我問嗰個啊嘛，咁嘅啫。但係而家佢有種典雅喺度。同埋佢做戲咧，佢開始真係開始去
去深入去研究嗰個角色。味道出咗嚟。咁味道好好，好好好好。需要磨嘅，需要。我覺得你再問我女明星，對唔住，我一份過啦。